好聰明。OK，我哋下個禮拜一我哋會玩個布能嘅，咁佢就係將一啲垃圾轉做一啲寶藏，即係值錢又價值嘅一隻遊戲。咁就係操作一隻多寶能，所以隻 game 有多寶能三個字，變廢為可多。呢個係夜晚8點半開始嘅，一禮拜二繼續朋友收集嘅係朋友收集同上身，咁就夜晚8點半開始，因為隻 game 玩得非常之耐，所以就8點鐘開始。咁啊，星期三休息先，然後禮拜四我哋會下節目有個 Just Dance，咁啊 Just Dance 咧就係玩 Switch 版個 Just Dance，唔係 VR chat，就咁原 game 啊，原版 game 啊 ，OK，因為 capture card 啦咁啊嘛，所以玩到啦嘛，所以應該冇問題。嘅禮拜五繼續 Roblox 嘅，就係咁啦，跟住就係休息嘅講完。跟住嗰個有個就係會限會限直播活動就係咁啦，就係越扭屎忽啦嚇，通常Just Dance 嗰個系列都係叫越扭屎忽，就是這樣。早唞咁多位，下個禮拜一